好啦，咁唔該晒咁多位 Busker 嘅年輕嚟緊咧，係人來人往啦。咁但係見到彭仔喺度啦，其實真係比較密集嘅，即係間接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感受上嘅話咧，其實咧講其實似乎有個感覺就係我係為本土特色而去唱歌咁簡單咯。